啊！呢個鵝髀咧又唔算太肥喎嚇，比我哋早幾日去食到嗰個鵝髀咧，番禺嗰個瘦啲嘅個鵝髀。咁雖然咧呢個鵝髀佢係斬開過嘅，唔係整件嘅，但係咧最起碼有個形喺度啦，係咪？啱先咧，如果我哋唔係去嗰個雍和咧，就係嚟呢個食噶啦。咩啊？1962興興旺啊！嗱，呢個真係影低啊！而家天氣熱成咁咧，就真係不必啦。你睇一個炭佬一個炭佬咁捧入去喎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早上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係西華路，今日咧會同我老婆過嚟雍和酒家食晚飯嘅。咁呢個鐘數咧淨係5點半嘅啫，睇下我哋食啲咩。嚟雍和咧就最主打就係呢兩樣啦啊！第一個咧就係紅燒乳鴿啦，今日係1至5特價25蚊一隻。唔中意食乳鴿啊，唔緊要喎，至尊燒鵝啊嗱，又係周1至周5。28蚊一例，咁因為價格實在太平啦，所以咧佢呢個特價係需要同其他正價菜點一份，你先至可以點一份特價嘅。嗱，廣州啲茶樓咧多撩楞嘢食啦，生猛大白貝炆龍加大扇雞唔算特別啦，脆皮3杯大腸頭夠特別啦吧，都仲未夠特別啊！撈起沙姜爽豬手啊！咁話說呢個茶樓咧，其實我係個女出世之前啊，已經成日會嚟嘅啦。咁當時咧因為喺呢度附近上班啊，咁啊有時候主管逢年過節啊，就會帶我哋嚟呢度食。一來因為唔出公數嘅話咧，其實都係食得經濟啲嘅啫，唔係都係嚟呢間嘅啫。咁我記得佢喺度都做咗好多年噶啦，至少我第一次嚟應該係個女未出世之前，個女今年都14歲啦嚇。老字號嘅，我哋繼續睇下佢有咩撩楞菜，哇！真係多到咧有排數。如果我每樣菜都講完嘅話咧，我諗即係呢餐飯唔使食噶啦。譬如話呢一個番茄醬黃豆煮黃花魚，哇！呢個真係未見過。嗱，又或者係懷舊油泡土柚啊，唔特別啦。薑汁芥蘭炒土柚就應該比較特別啦嘛。咁除此之外咧，仲有芫茜葱撈起黑柏葉，呢個幾好噶，不過就稍為貴咗少少，48蚊一例。嗱，再嚟啊，鹽太油膩噃，懷舊蒜香骨啦，台山菜花炒叉燒啊，呢個我中意喎。仲有啊，豉汁紫蘇蒸魚卜，哇！真係堅啊，蒸魚卜。即係我都出去拍過唔少嘢食啦嚇，蒸魚卜真係少見。懷舊豉汁紫蘇蒸大腸啊！一聽個名咧就知道好懷舊啦，係嘛？咁除此之外仲有紅葱頭沙姜焗田雞啦，荷葉杞子蒸田雞啦，價錢都唔係好貴，30零40蚊。哇！我諗今次咧係我即係近期讀餐牌比較長時間嘅一集嚟㗎啦。雲耳百合蒸牛展。貴啲啊，牛展貴啊嘛，好正常嘅啫。普通少少又有懷舊草菇炒牛肉，以前屋企成日會煮草菇炒牛肉嘅，而家就唔知點解少咗啦。呢個抵食啊，餸燒酒就一流啦，韭菜花美極河蝦仔38蚊啊！睇下上面啲花生，一翻杯咧一定要點呢個。其實嚟到呢個時候咧，其實我哋已經有啲選擇困難症，真係唔知揀啲咩好，樣樣都 OK 啊！京味小葱柴雞蛋，第一次聽下。手撕茶樹菇太湖小魚，第一次聽下。呢個就應該聽過嘅金香紅燒肉炆虎皮辣椒，哇，野味啊！再嚟啦，唔好俾佢停啊嚇！水東芽菜炒海蜇皮咧33啦，豆腐啦38啦，金銀蒜蒸勝瓜已經好味啦，再加埋銀魚仔都係唔錯啊！哇，全部都係啲家常小菜啊！韭黃叉燒炒取土雞蛋喎，仲有一本啊！哇，呢本先至係大嗰本喎，頂！應該係呢度咧就係大路送嘅。哦，嗱，呢度仲有啊，消費正價滿100咧可以20蚊代金券。咁我哋應該食唔到咁多嘅啦，雞啦嚇，廣東菜街市要食雞啦，49蚊隻，都唔算好貴喎。哦，佢係特價嘅。又或者呢啲骨啦呢啲手揸骨啊，香草手揸骨58蚊一例。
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哋最想食噶啦。我哋會點一個特價菜嘅，至於係燒鵝啊定係乳鴿咧，另當別論，問下個老婆先。但係咧，咕嚕骨咧係我哋不約而同都覺得應該幾好嘅喎。再嚟仲有撈起沙姜爽豬手，我記得以前咧主管帶我嚟食過，呢個都係唔錯嘅。最後啊，真係講埋最後呢個啦，咕嚕肉拼五柳蛋，哇咁樣拼咧都幾新穎嘅喎嚇，42蚊一例。咁當然仲有果汁豬扒啦、糖醋生炒骨啦。咁好啦，真係唔好再讀啦，再讀咧沉氣嘅啦。咁究竟我哋食乳鴿定係燒鵝？嗰日我哋先食完燒鵝，乳鴿咧就好似又係嗰日先食過。咁點啊？決定嚟選咧，都係燒鵝啦，28蚊例，夠經濟，加個京都嗰個。我食嗰個牛展。你食牛展係嘛？我食牛展咯。嗱，經過我哋多方選擇咧，終於決定係選一個蒸牛展同埋燒鵝嘅。咁晚都諗唔到咧，原來係未點煮食嘅。繼續啦。首先咧，廣州炒飯啦，30蚊例；炒牛河啦，32蚊例。咦 ，XO 醬撈伊麵啦，豉油皇炒麵啦，長壽麵都有喎。嗱，呢啲餐廳咧，佢有長壽麵，因為咧可能好多人嚟呢度擺喜宴啊，老人家生日梗係整個伊麵噶嘛。咁今日冇人生日，就 XO 醬撈第一道菜上嚟嘅，竟然係一個麵啊，唔緊要嘅，冇問題嘅。呢個係 XO 醬撈麵，咁佢嘅價格咧係28蚊一例嘅，啊，似唔似七仔嗰啲撈麵啊？唔同嘅，呢啲係大碗麵公仔麵嚟嘅。早幾日咧，我哋先食過燒鵝，其實真係猶豫過好耐，究竟食唔食燒鵝好咧？咁上到嚟覺得咧值啦。喺我正準備夾呢個燒鵝髀嘅時候咧，呢個蒸牛展亦都送咗上嚟啦。蒸牛展嘅價格咧佢係原價㗎嚇。咁咧係53蚊，咁大家可以想象下呢兩碟餸加埋咧就係80蚊咯。食燒鵝啦，從鵝髀開始試起啦，咁梗係嗱呢一嚿咧就鵝髀最上邊嗰嚿啊嚇。呢個鵝髀咧又唔算太肥喎嚇，比我哋早幾日去食到嗰個鵝髀咧，番禺嗰個瘦啲嘅個鵝髀，再點啲酸梅醬，真係得到幾嗱，我候住呢個鵝髀好耐㗎啦，鵝髀呢啲咧要落手食先得嘅。上次咧我哋去番禺嗰陣咧，最遺憾啊就係冇得咁樣揸住個鵝髀嚟食嘅。咁雖然咧呢個鵝髀佢係斬開過嘅，唔係整件嘅，但係咧都起碼有個形喺度啦，係咪？而且咧成隻鵝咧應該係呢部分係最瘦嘅。哇！呢個鵝髀非常之正啊！佢只有啲咁多肥膏嘅啫，食落口咧，雖然肥膏唔多，但係都有汁流出嚟嘅喎。因為自己食啊，再整少少燒鵝汁，好味！呢隻燒鵝髀咧，去龍津路市場啊，都要10幾啊，都唔知得唔得添喎。呢度咧已經有一隻鵝髀喎，真係好超抵食。成碟燒鵝咧，差唔多俾我食曬咁滯啊！接落嚟就試下呢個蒸牛展啦，搞到好似已經忘記咗個牛展咁啊！嗱，呢個麵咧，再配埋少少燒鵝汁，嗱，因為呢個燒鵝汁咧，佢唔算太肥啊，咁其實配上啲咧係 OK 嘅，咁而且調味又唔會話好鹹喎，咁樣配搭咧 very good 啊，真係識食啊！哇！我啱先食咗嚿咧，好多肥膏嘅，然之後咧冇骨嘅喎，哇，好正啊！次次呢嚿啊，眾所周知係因為我咧燒鵝啊，有部分咧係有好多骨喺後邊噶嘛，好似呢個咧冇骨嘅，哇！成件揼入去咧，上面又爆汁喎，真係正啊！28蚊燒底啊！係仲抵過我哋嗰日嗰個5隻嗰個啊！今餐啊，目測都係百鬆啲到啫，未計茶位嘅呢度係呢餐咧應該3個人嚟就啱啦。其實我哋出親度基本上3個人啱啊。嗱，我哋咧燒鵝已經食得七七八八啦，最靚嘅部分咧已經俾我哋食晒啦。咁啊，
大家睇下嚇，有食過燒鵝嘅觀眾應該都知啦。如果你冇用下邊熱住嘅話咧，佢好快就會擎住噶啦。如果冇加熱嘅話咧，嚟到呢度所有油已經擎住，就唔想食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你就要打包翻屋企咯，打包翻屋企，然之後再煮翻熱咧，嗰啲燒鵝皮咧就全部攬埋一嚿啊，咁就所有食肉已經冇晒㗎啦。到呢個鐘數咧，呢個階段咧，哇，好熱啊，仲好好味啊！咁咧牛展同麵咧係食唔晒嘅，燒鵝係剩翻幾件，最終埋單咧係117蚊。我哋食飽啦，果然係唔錯，尤其係個燒鵝真係絕啊嚇！咁我哋既然嚟到西華路，冇理由唔帶大家同大家行下嘅。因為話説咁嘅，其實咧喺附近有兩條路係好多好嘢食嘅，一個當然係西華路啦，另外一個咧係龍津路啊。不過我覺得咧龍津路咧就嗰啲又平又靚嗰啲小食店比較多。咁至於西華路咧，就好似呢一種咁樣嘅餐廳係居多嘅。帶大家睇下有咩好嘢食嘅。首先咧，近康王路呢一剎啊，已經係有好多餐廳㗎啦。譬如話呢個新開嘅常明竹升麵啦，咁啊前少少咧就有好出名嘅方記，哇！方記門口坐滿人喎，因為以前咧成日稅所啊，咁嗰陣冇乜錢啊嘛，咁方記啦，呢間都幾好嘅，話而家仲坐到出門口添喎，即係我諗唔到咧，到呢個鐘數都咁多人嘅喎。通常呢啲咧都係中午食飯啊，特別人多嘅啫嘛。嗱，咁喺方記對面咧就有兩間比較出名嘅，有一間經常食，有一間唔經常食嘅。咁啊，其中一個咧就係天寶食坊，同埋天寶食坊隔離嘅富記。天寶食坊好嘢嚟啊！生啫花鱔68蚊嚟啦，夠膽啊將啲價錢寫晒喺門口啊！生啫牛脷55，生啫牛心定48，哇！全部都係生啫。大家應該知道咩叫生啫，即係一個煲裏邊咧，將佢煮到好熱，然之後將食材掟落去，經過瞬間高溫煮熟，咁就最美味嘅啦。啊，呢個鐘數咧，門口幾多人？咁當然啦，亦都少唔到隔離富記咧。富記咧就係食魚蛋粉嘅。呢個唔係總店嚟嘅喎，反而嚇應該係西村嗰間先至係總店嚟嘅。咁啊，牛筋丸都係10蚊啊，真係經濟實惠啊！12蚊、15蚊都有。而家咧已經差唔多7點鐘啦，同大家嚟西華路嚟得多啦。呢個鐘數嚟咧確實少啊，嚟到呢個鐘數咧更多餐廳開門啊。前邊上次經過嘅興興旺，而家開門，哇！門口坐到好熱鬧喎。啱先咧，如果我哋唔係去嗰個雍和咧，就係嚟呢個食噶啦。你睇1962興興旺啊，好多嘢食。朝頭早咧唔覺㗎。嗱，魚生啦，上次講過啦，我今次就唔浸你講啦，即係真係 very good。嗱，仲有對面呢個啦，以前主管就冇帶我嚟食過嘅，但係我知道呢間咧都係好嘢嚟嘅。燒臘鋪啊，燒臘世家。啱先見到門口咧，燒鵝飯啊，碟頭飯嗰種咧，配埋湯都係35蚊，最貴嗰款喎。其他嗰啲20零蚊就有交易㗎啦。中午飯幾好嘅。哇！嗱，而家廣州電雞咧，雖然好多負評啊，但係都同大家睇下。呢部車應該係小牛嚟嘅，整到幾靚，好似聖鬥士咁嘅喎，嗰個甲係咪？全部都係鋁合金色嘅喎。哇！喺條街度咧，唔怕俾人追尾啊！如果夜晚開車更加，你揸車開燈啊嘛，嚟到遠睇到佢啊，呢啲安全係數高啊！呢度好喎，炭爐雞煲喎，哇！下次可以過嚟試下喎，好難得嘅喎，喺市區有得咁樣搞。你睇呢兩位情侶又入去食炭爐雞煲啦。嗱，呢個真係影低啊！而家天氣熱成咁咧，就真係不必啦。你睇一個炭爐咁捧入去喎，正啊！嗱，朝早行西華路市場金花街市場行得多啦，夜晚行咧又真係未試過啊！咁睇上去咧係確實真係冇朝頭早咁熱，咁梗係啦，朝頭早11點零鐘嗰啲阿姨阿叔嚟買餸，咁梗係熱鬧啲嘅。呢啲時候咧，好多檔販都收咗工㗎啦，尤其係嗰啲走鬼檔咧，其實好多收咗工，不過好多緊鋪咧仲未收工嘅。
哦，買豬肉，呢個係豬骨啊，係啊係啊， 13蚊斤，筒骨啊，筒骨。咁行翻到嚟啊，市場門口咧，呢邊咧就比剛才入口係要熱鬧啲嘅，有啲阿姨仲喺度擺住地攤賣緊菜啦。咁因為咧，始終有啲白領啊，而家先收工嘅嘛，算早啊，呢個鐘數6點幾，咁佢哋都要買菜嘅，咁嚟啲菜市場買平啊嘛。尤其咧到呢個鐘數啊，啲菜特別平㗎，好多檔主咧趕住收工嘛，貨尾快快脆脆賣埋佢咯。中華田園苑即係土狗。好，咁啊同大家體驗過晚上嘅西華路啦，喺度食咗餐晚飯，同以往我哋經常嚟朝頭早嘅西華路確實係有啲唔同啊，好多餐廳都開咗門。咁或者到宵夜時段咧更為精彩啊！其實我都預告過俾大家啊，我應該係過2個星期咧就會嚟西華路夜晚直播一次嘅。咁到時大家可以再留意下宵夜時段嘅西華路係點啊！今集影片暫時到此為止，約定大家下集見啊！拜拜，拜拜。